Hello，大家好，我又翻到嚟 Daily Chat 嘅呢個頻道啦。咁咧，今日係咩時間咧？就係4月23號嘅凌晨12:09啦。咁我今日都係會講翻香港嘅股市啊，跟住講翻美股啊，跟住都會講下黃金啊同埋加密貨幣嘅。咁今日嘅主要嘅聚焦位咧，我會話係黃金嘅。咁如果大家咧即係想直接睇黃金嘅話咧，可以直接喺個 timestamp 嗰度咧直接飛過去睇黃金嗰度。咁我就會仔細講多少少黃金嘅一個位，而我自己對黃金嘅價格嘅少少睇法咁樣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就睇翻呢一個恒生指數嘅 update 先啦。咁今日咧恒生指數咧就係藍色呢個框框咧就係講今日嘅開市時間啦。咁今日係首先開市嘅時候咧係相對上低開啦，咁跟住就中間浮遊嗰段時間，跟住臨尾咧收市咧係升咗嘅。咁去到呢個位，咁而家都 keep 住橫行咁樣啦，即係入到美股時間都開始橫行咁樣。咁琴日咧，其實我哋係收咗市之後咧，算升啦，但係喺我哋收咗市之後咧，美國就跟住，即係香港個恒生指數就跟隨我哋嘅大市，就美國大市就向下咁樣落啦，跟住就去到我哋今日交易時段咧就升翻嘅，咁係一個幾唔錯嘅一個走勢啦。咁我哋可以仔細少少睇翻呢一個日線圖去做一個分析嘅。好，咁琴日就講到啊，其實恒生指數咧一直都係圍繞住喺呢一個間距呢個平衡嘅平衡嘅一個軌道咁樣去行緊啦。咁其實佢中間呢度咧有個 gap，就係上次我哋講到提到嘅嗰個一啲 Black Swan event 啦。咁就係特朗普突然之間話即好多加好多呢一個稅嘅嗰一日之後去跌嘅。咁跟住而家嘗試咁樣去突破啊。咁咧其實我哋上一個阻力位咧就係講緊4月15號嘅一個開市位啦，就係呢一個嘅高位。咁如果咧我哋可以突破呢一個上次呢個幾多錢咧？呢個係21,603蚊嘅話咧，咁咧我哋就可以嘗試去 test 下呢個上行嘅軌道嘅一條咁嘅阻力線啦，又或者啊會去翻呢一個位去收翻個 gap 嘅，就係22,600嘅，咁都可以俾多少少嘅 image 大家啦。倘若咧佢收完個 gap 啦，即係過咗呢個，即係可以上到嚟呢度，跟住過過呢個618咧，喺上面做咗一個即係一個收市嘅時候咧，可以係高過呢一個618，即係高過22,722咧，咁就恒指就有機會可以望更加高嘅位置啦。咁我就覺得認為恒指可以繼續嘗試去挑戰翻一個長期嘅下行嘅軌道啦。咁我就可以嘗試去挑戰一翻啲更高嘅位置。咁琴日都提到即係港股其他嘅股啦。咁其實大致上都係跟翻大市嘅。咁就好似小米咁樣啦。咁今日小米就好似阿里巴巴咁樣啦。阿里巴巴其實同普通嘅恒指係一樣嘅。咁其實都冇乜特別嘅走向㗎啦，都係嘗試突破翻呢一個高位。如果呢個高位可以突破到咧，就會嘗試翻 test 翻佢之前上面呢啲咁嘅阻力位嘅。咁而小米今日咧就係表現得相對上比較好嘅一個股票啦。咁其實我覺得佢今日比較好嘅原因係因為之前跌得比較犀利、比較直啦。咁跟住佢暫時都係仲未突破到呢個高位嘅。其實雖然嗰個 percentage 嗰個百分比嚟講咧，其實佢就係升到5%，但係其實佢都係一樣，都係喺呢一個阻力位嗰度未升到上去嘅。咁只要睇翻佢，如果可以喺即係揾到有一日嘅收市係高過呢個位咧，咁佢就有機望咧就上翻去可能50蚊啊，或者47蚊嘅呢啲位置啦。咁暫時仲未見到啲咩特別嘅趨勢。咁而騰訊都係一樣嘅啫。咁所以大家都係 focus 翻喺騰訊嘅呢一個464.4蚊左右啦。咁主要係一定要喺呢一個日線即係日收市嘅時候要高過呢個位咧，咁先至可以望到更加好嘅市。如果唔係嘅話咧，咁下面呢啲咁嘅支持位咧，都係仲係要去留意翻嘅。咁我哋可以講下美股啦。咁美股其實啱啱就開咗市啦。咁開咗市之後咧，而家就嚟咗一個超級勁嘅
嘅一個陽燭啦。咁呢個陽燭其實都我哋都係盡量 focus 翻喺上面呢一個日線嘅呢個收市位係4月9號嘅呢一個收市嘅高位啦，5456蚊嘅呢個標普指數入邊，佢如果可以咧升得過呢一個收市咧喺度升高過5450幾蚊咧嘅話咧，咁咧其實標普咧就有可能會有機會去 test 翻一啲更加高嘅位置啦，例如呢個5700嘅位置啦。咁如果成功真係可以 confirm 到佢突破咗呢個黃色嘅呢個 trend line 咧，佢係有機會咧係可以咧再做到個高嘅。咁即係之前大家都喺度好多緊張話美國有啲即係嗰啲股市啊，又話唔知咩好多唔同嘅新聞，因為侵出咗嚟搞到好多事件發生咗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即係美國股市咧，雖然大家都話佢有 recession 啊，但係佢其實都唔可以話佢可能突然之間得到啲政策啊。如果市場嘅情緒得到穩定嘅話咧，得到一個大方向，即係例如可能中國同美國已經達成咗一啲協議，係肯定咗會落實嘅。咁市場個氣氛穩定咗之後咧，冇咁不穩，因為通常咧不穩定嘅情緒咧就會令到股市下跌啦，投資者就會卻步啦。但係如果嗰啲位係肯定咗啊，見到 OK 咗嘅話咧，咁其實咧都有望可以做到個高嘅。咁呢個就要再去留意翻，咁美國股市嘅走勢先至可以決定得到啦。並唔係話而家可以暫時睇得到嘅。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如果佢即係仲係一日都升唔穿呢一個位咧，其實暫時下面嘅 support 咧都係仍然係有需要去留意嘅，特別係睇下佢會唔會落翻落嚟，再 test 多次今次呢個低位啦，又或者呢度嘅即係4900或者至4800嘅呢個區間嘅。好，咁跟住我就想講下黃金啦。咁黃金咧，其實我琴日都提到嘅，咁我就想再講多一次啦。咁黃金咧，其實由2011年啊，去到而家咧，keep 住咧都係維持咗喺呢一個好大型嘅咁樣嘅平衡嘅軌道入邊啦。咁呢度會見到啦，係2011年嘅牛市嘅高位，咁呢度係佢哋嘅低位啦。咁我就連住啲點咁樣去形成咗，去揾到呢個高位出嚟嘅。咁呢個高位咧，我可以講多次啦，就係呢個上下咧喺個2.618嘅呢一個點啦。即係其實呢一個 tools 係叫做 Fibonacci 嘅 tools 啦，咁中文叫做可以睇翻啦，中文叫做斐波那契回撤，但係即係個名好翹口啦，咁我哋簡稱叫 Fib 啦。咁呢個 Fib 嘅 tools 咧就可以佢個原理咧，大家可以上網再慢慢揾啦。咁亦都可以講解下點樣用嘅遲啲，但係即係最簡單就係佢啲數字咧係可以睇到一啲 significant 嘅。即係好有用嘅位置，係睇下佢回調嘅時候回退去邊度啦，又或者佢之後會去啲咩位置嘅，用嚟預測用係幾唔錯嘅一個 tools 啦。咁你就可以見到啦，呢度正正係2.618，係正正係而家呢一刻啦。咁點解我會要 point out 去指名道姓講呢個點咧？就係因為我好想講，加翻個月線圖先，係啦。咁月線圖，咁就去到呢個1980年嗰個高位，咁啊1980年嘅高位咧，去翻呢個低位咧，就可以見到啊2.618嘅1891咧，就正正就係呢個2021年嘅高位，就係霍金嘅呢個黃金嘅嗰個數字啦。咁其實而家你見到咧，黃金咧都係有少少咧雀躍得滯啊，即係連續4個月咧都已經係升到啵啵聲、冚冚聲咁升到上去啦。咁呢個位會唔會係一個即係可能一個逆轉嘅位置咧？會唔會係一個可能暫時性嘅休息，可能落翻嚟呢條 trend line，再嘗試更高嘅價格咧？咁其實暫時短期嚟講咧，因為局勢唔穩定啦，喺基本面層面上嚟講，我覺得黃金咧可能仲會有得繼續升嘅。但係短期咧，因為重重嘅因素，例如啱啱講嗰個 Fib 嗰個位啦，同埋加上呢個上升嘅軌道嘅呢個頂位啦，其實我短期之內咧，好似琴日所講啦，我都係會仍然覺得佢會有一個相對上大型少少嘅一個回調嘅。咁你講個回調幅度有幾多？咁可能會落翻落呢啲中線位置，例如呢個呢上之前個高位啦，可能2780蚊左右，係2790蚊呢個位左右啦，可能慢慢咁行翻落嚟，即係可能會咁樣
落嚟，跟住先至再慢慢會嘗試更加高嘅位置都唔定。咁亦都唔排除佢可能已經到咗呢個週期嘅高位都唔定嘅。咁暫時我自己嘅部署咧，就係我將本身已經擁有即係之前買落嘅黃金咧，就係我之前可能大概喺呢啲位買啦嘅黃金咧，其實已經係走得七七八八㗎啦，得翻啲實體嘅金喺手嘅啫。咁所以大家可以睇翻日線圖啦。咁日線圖，我覺得最緊要留意咧，就係今日嗰個即係大概仲有用而家呢一刻計嘅5個鐘啦，即係香港時間嘅朝頭早6點嘅收市嘅時候咧，究竟佢黃金嘅價格咧係唔係仲係呢個咁嘅樣？即係呢一個紅色一條蟲倒轉嘅一條蟲嘅一個樣啦。咁如果佢係仲係維持呢個樣咧，咁佢暫時性嘅高位嘅機率咧就好高啦。咁同埋如果佢再跌翻落去呢一個平衡嘅軌道入邊去收市咧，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咁佢回調嘅機率咧，我可以話係上到7成至8成㗎啦。咁到時大家可能要再作部署嘅話，我哋就要特別去留意，即係呢幾日可能我哋都要留意翻黃金嘅走勢咁樣啦。咁我哋想轉一轉去 Bitcoin 嗰個市場啦。咁琴日就講到喎，Bitcoin 咧就由呢一個 Bull Flag 咧，呢個旗仔咧就突破咗啦。咁而家就 keep 住都繼續上緊去嘅。咁我就琴日就講到啦，本身咧個 resistance 咧就喺呢度，個阻力位喺呢度嘅。咁佢係突破咗啦。咁如果係突破咗咧，就成功咧，就會直接上去9萬。咁我琴日都講咗啦。咁如果而家都突破埋，即係去到9萬，如果我當今日佢可以收市上到去即係92000至93000嘅呢啲位咧，咁當然應該未必咁快做得到啦。咁如果做得到嘅話咧，咁其實咧 Bitcoin 咧真係有可能咧慢慢咁樣去上翻去高位都唔定嘅。但係途中咧都會仲有少少嘅阻力位嘅喎。咁而家就嘗試去挑戰緊呢個0.5嘅 FIB 啦，就係91,771。咁如果可以嘅話咧，就上到95000，就係大概呢啲位左右。咁呢啲位咧都係啲強力嘅買，即係啲買家會選擇去買 Bitcoin 嘅位置啦。咁如果都真係可以有個即係有一日嘅收市咧係高過95,888咧。大概呢啲位啦嘅話咧，咁就時可以睇翻即係當然都要再睇翻情況。咁佢可以突破即係之前嘅高位嘅嗰個機率咧，就越嚟越大啦。咁暫時咧即係如果大家想 trade Bitcoin 嘅話咧，咁 Bitcoin 已經係走咗㗎啦。咁如果真係想要嘅話咧，可能就等佢回調翻落嚟啊，先至再買啦。咁如果唔係嘅話，我都唔建議大家即係呢個時候入手，因為始終市況唔係好穩定啦。雖然 Bitcoin 喺咁多個物件嚟講咧，佢算係即係價格上最好嘅一個即係一個產物啦。咁但係我都唔建議大家暫時做咁多嘅一啲操作嘅，因為始終個市嘅一個個走勢咧都係非常之唔穩定同唔明朗嘅。所以大家都係持一個，即係我自己都係持一個觀望嘅狀態咁樣咯。咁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係有用嘅，咁亦中意呢啲咁樣嘅分析嘅，都可以俾個讚我，同埋 subscribe 我，同埋喺翻個 long。咁咧，我大概即係可能我自己盡量就可能每日或者隔1-2日就做一次 update 按個市咁樣嘅嘢。咁我都會想嘗試 keep 住去慢慢做得更加多嘅片嘅，咁去分享翻我自己一啲可能投資上嘅心得啊，對圖表上嘅心得嘅。因為我本身自己都係一個偏向睇圖去做交易嘅人啦。咁我睇圖揾機會率啦，咁當然基本面都會睇，但係基本面有陣時啲新聞咧發生得太多同埋太突然，你都未必反應得切。咁所以有陣時你用一個圖表去睇咧，你可以揾到一啲位置係相對上個市場比較吸引嘅價格啦，你可以買得到，你可以知道啦。一啲可能太貴嘅你都可以睇得到，咁就唔會話齋睇新聞咁樣呢邊又講呢個，嗰邊又講呢個，咁就好難去真係知道即係其實我哋都唔會知道真正嘅情況係發生緊啲咩事㗎啦。咁所以我自己就會相信圖表多過新聞嘅。咁今日嘅分享就咁多啦，好啦，咁下條片再見啦，拜拜。